個星期。各位粵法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唔知大家最近過得點呢？今日想同大家傾一個話題，呢個話題表面上好簡單，但係真正做到嘅人少之又少。呢個話題就係兩個字：放低。你有冇試過夜晚瞓低喺床上，個腦點都停唔落嚟，翻嚟覆去，腦入面淨係諗當年我係咪做錯咗某個決定？嗰個人咁對我真係好唔甘心啊！而家仔女咁樣，係咪我以前教育方式出咗問題啊？就係咁諗極諗唔完，搞到自己瞓唔着。星期第二朝起身個頭又掹又重，又或者你見到某啲人去旅行去單世界，你個心入面有把聲好細聲咁講：唉，如果當年我選擇唔同，換個星期，依家係咪又係另一番景象？各位朋友，呢種感覺唔係你一個人獨有，幾乎每一個人到咗人生下半場都會揼住一個無形嘅包袱，星期入面裝住過號嘅遺憾、受過嘅上嚟下嘅委屈，以及對自己對人嘅種種執念。但係想問你一句，你揼住呢個包袱揼咗幾耐啦？10年、20年，定係已經揼咗大半世？中醫有個概念叫做氣鬱，意思係當一個人長期鬱結，放唔低心入面嘅嘢，佢嘅氣血運行就會受阻，久而久之百病緒生。你食幾多花旗參、燕窩、靈芝都補唔翻，你因為放唔低而溪耗嘅元氣。所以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就係人生下半場有3樣嘢，你一定要學識放低。千祈呢3樣嘢放唔低，唔單止令你晚年唔快樂，仲會直接損害你嘅健康，縮短你嘅壽命。如果你覺得今日嘅話題對你有啟發，請記得幫我哋點個讚、星期訂閱粵法頻道，同埋分享俾你身邊需要聽呢番話嘅老朋友。好，我哋即刻進入正題。第一樣要放低嘅嘢就係你對過號嘅執念，包括你嘅遺憾、星期同你嘅悔恨。身邊好多長輩都有類似嘅經歷，退休之後成日反覆諗起年輕嗰陣某個決定，可能係當年錯過咗一個生意機會，可能係冇考上某間大學，可能係選錯咗一份工，或者選錯咗一個城市定居。每次諗起條氣就唔順，眼神入面全部都係懊悔。但係有冇諗過諗翻去當年嗰個決定，究竟可以改變到乜嘢？改變唔到嗰陣嘅事，木已成舟。但係每次諗起係用今日嘅健康、今日嘅開心去換一個永遠無答案嘅假設。各位朋友，人生係無法如果嘅。如果當年我嫁咗另一個人，如果當年我讀多2年書，如果當年我冇離開嗰份工，呢啲如果係世界上最消耗人心嘅文字，因為佢永遠冇答案，你永遠揾唔到一個令自己滿意嘅結局，就會永遠困喺度出唔嚟。心理學上有個名詞叫做反現實思維，意思係人傾向於想像，如果當初做咗另一個選擇，結果會唔會更好？研究發現呢種思維方式喺短期內或者可以幫助我哋學習成長，但係長期沉浸其中就會形成慢性嘅心理壓力，令人長期處於焦慮、抑鬱不嘅狀態。而更加殘忍嘅事實係，就算你想象中另一條路真係更好，你都冇可能翻轉頭。所以呢種執念係100%嘅內耗，冇半點實際用途。除咗遺憾，仲有另一種放唔低，就係對被人傷害嘅怨恨。可能你年輕嗰陣星期被某個上司整壓，被某個朋友出賣，被某個合夥人呃咗錢，甚至係被最親密嘅家人傷過心。呢啲傷喺當時或者係真真實實深入骨髓嘅，但係時間過咗幾十年，對方可能早就忘記咗，甚至已經不在人世，但係心入面條疤依然係紅珠咁存在。有句說話講得好，放唔低對方，但其實最傷嘅係自己，長期懷恨在心，日日夜夜反覆咀嚼嗰段傷痛。對方傷害你一次，你係喺用自己嘅雙手每一日將呢把刀再插自己一次。佛家有個講法叫做瞋心，瞋就係惱怒怨恨嘅意思。佛家認為瞋心係3毒之一，
係最能夠燃燒自身福德同健康嘅情緒。個星期，現代醫學亦都印證咗呢個道理。長期帶住惱怒同怨恨生活嘅人，心血管疾病嘅風險比普通人高出幾倍，免疫力亦都顯著下降。所以放低過號唔係叫你忘記，星期亦都唔係叫你圓融你對方。你唔需要話我唔介意，你唔需要話我圓融你咧，你只需要告訴自己嗰件事已經係過號。我唔想再用我今日嘅健康、星期去為一件過號嘅事付出代價，呢個先係真正嘅放低。有個好簡單嘅方法推薦俾各位，每次當你發現自己又開始諗過號嘅嘢，星期就喺心入面默默問自己3條問題：呢件事係咪我而家可以改變？諗落去係咪令我今日過得更好？我係咪願意用今日嘅好心情、星期去換呢個念頭？3條問題問完，答案係明顯嘅，然後輕輕呼一口氣，話俾自己聽：呢件事我放低啦。放低唔係軟弱，放低係一種高度嘅自愛。第二樣要放低嘅嘢就係對他人嘅控制欲，尤其係對自己仔女嘅控制欲。呢個話題可能有啲長輩聽完會唔舒服，但係呢番說話，星期係今日最需要講，亦都最多人需要聽嘅。好多上一代嘅父母為仔女操勞咗大半世，由細到大讀乜嘢學校、學乜嘢才藝、交乜嘢朋友，全部都係父母話事。到仔女大咗，成家立室，仲係要管。你哋乜嘢時候生孫呢？你哋買樓唔好買喺太遠嗰邊啦。你個老公、老婆呢個人，我睇唔係好好，你要小心。到咗而家自己退休啦，仲係放唔低。打電話問仔女食咗飯未，問佢哋做緊咩。有時候仔女唔即刻接電話，心諗係咪出咗事，係咪唔孝順？呢度想同大家講一句說話，可能會令你有少少唔舒服，但係句句係肺腑之言。仔女唔係父母嘅私人財產，係一個獨立嘅生命，佢哋有自己嘅人生軌跡，3個星期有自己嘅選擇，有自己要走嘅路。你管得越緊，佢哋就越想逃離。你越係將你嘅期望強加落佢哋身上，你哋之間嘅距離就會越嚟越遠。有個現象喺好多家庭都存在，叫做隱形的疏遠。表面上仔女逢年過節都返嚟，但係見面嗰陣傾唔上兩句，氣氛就開始撳緊。食飯嘅時候，老人家又講返嗰幾句：而家做嘢點啊？加咗薪未啊？幾時再生多個啊？仔女笑住答，但係眼神係空洞嘅。食完飯借個藉口就走，點解會咁？因為仔女知道返嚟唔係休息，係返嚟受審查。呢種控制欲好多時候唔係出於惡意，而係出於愛，出於擔心。但係各位要明白一個道理，愛唔等於控制，擔心唔等於干涉。星期真正嘅愛係給予空間，真正嘅關心係在對方需要你嘅時候出現，而唔係每分每秒都要掌控對方嘅動向。仲有另一種控制欲，係針對身邊嘅朋友、鄰居、星期甚至係陌生人嘅。見到人哋咁做就覺得唔啱，呢個人咁養仔唔啱㗎。嗰對夫婦成日嘈交，早晚分手㗎咋。而家啲後生仔唔識得儲錢，星期將嚟點算？各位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人生課題要完成，你管得着自己嗰份係已經夠晒你忙，將精力嘅放喺評論干涉他人身上，星期除咗令自己心煩氣躁，令人際關係變差，係完全冇任何好處嘅。放低控制欲，學識2個字除佢，唔係冷漠，唔係唔關心，而係明白到星期每個人都要走自己嘅路，跌倒咗自己會爬返起身。你能做嘅係喺佢需要你嘅時候伸出你嘅手，而唔係喺佢未跌倒之前已經緊張到自己先心臟病發。老子《道德經》入面有句話：為學日益，為道日損，損之又損，以至於無為。人生下半場嘅智慧唔係學多啲、管多啲，而係慢慢放低，慢慢減少執念，最終達到一種無為而治嘅從容境界。放低控制欲之後，你會發現仔女反而更加願意同你親近，朋友反而更加尊重你。星期
因為你身上散發出嚟嘅係一種寬闊嘅氣場，而唔係令人窒息嘅壓迫感。第三樣要放低嘅嘢係好多人一世都放唔低嘅，就係面子。中國人係出名嘅要面子民族，細細個被父母教出門要得體，唔好俾人笑話。讀書嗰陣考試成績唔好，驚老師同同學睇唔起；做事業嗰陣驚俾人後，驚俾人話冇出息。到咗退休仲係驚人哋仔女買咗樓，我仔女未買，好似我做父母做得唔稱職咁。人哋去緊旅行，我去唔起，出去講唔到聲，難為情。面子呢樣嘢係一個無底深潭，你越係跳落去，就越係爬唔翻出嚟。見過唔少長輩，明明身體已經響起警號，醫生叫佢哋注意飲食，少飲酒，但係一到飯局，朋友一舉杯，佢哋就扭唔過人情。算啦，一杯咋，唔飲唔好意思。明明手頭唔係好充裕，星期，但係聽到孫仔孫女想要乜嘢，二話不說就買，因為做爺爺嫲嫲唔可以俾人話小氣。明明身體已經唔係好好，但係親戚揾幫手又唔好意思拒絕，星期，因為人哋揾我係信得過我，唔幫係唔近人情。結果咧，面子報咗，但係身體垮咗，精神垮咗，錢包跌咗，心裏面仲係委委屈屈，唉聲冷氣。各位，呢個時候要問自己一句：你係為面子而活，定係為自己而活？有個好快人心性嘅說法：面子係別人給你嘅，尊嚴係自己給自己嘅。面子係外在嘅，星期係建立喺別人嘅眼光之上嘅，係虛嘅。你今日靠住大吃大喝，靠住慷慨解囊換翻嚟嘅面子，明日對方一個轉身根本唔會記得，但係你因此損耗嘅健康，真真實在嘅損失。仲有一種面子係更加隱蔽嘅，就係唔肯認輸、唔肯認錯嘅面子，同仔女或者老伴拗咗嘴，明明自己有少少唔對，驚奇，但係死都唔肯開口認錯，因為覺得我係長輩，我低頭好難睇。結果小事化大，大事化成心結，雙方都唔好受。偏偏冇一個人肯行出第一步，或者做咗某個決定，事後發現係錯嘅，但係唔肯承認，反而越陷越深，因為認錯等於認衰，認衰就係冇面咧。各位朋友能夠認錯，能夠低頭，升旗唔係無能，而係一種極高嘅情商同修養。俗語有話：大人不記小人過，但係其實更大嘅人格係連自己嘅過失都敢於承認，都敢於面對，放低面子。呢星期唔係叫你唔自重，唔係叫你任人欺負，而係叫你明白你嘅價值從來唔係建立喺別人覺得你威唔威之上，而係建立喺你自己嘅內心是否安穩平和。一個真正有智慧嘅人唔需要靠面子嚟證明自己，一個真正活得通透嘅人唔會因為面子而委屈自己。試下由今日開始，每當你發現自己又想撐面子嗰陣，停一停，問自己：呢件事係我真心想做，定係我驚人哋點睇我先做？如果答案係後者，咁就勇敢啲，放低佢，跟住做翻自己想做嘅嘢。星期各位粵法嘅朋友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咗人生下半場必須放低嘅3樣嘢。第一樣係放低對過耗嘅執念，放低遺憾，放低怨恨，唔好再用今日嘅健康、星期去為一件改變唔到嘅事情付代價。第二樣係放低對他人嘅控制欲，學識尊重每一個人嘅獨立性，包括你最愛嘅仔女。放手唔係唔愛，而係更深層次嘅愛。第三樣係放低對面子嘅執着，面子係虛嘅，健康係實嘅，別人嘅眼光係外在嘅，自己嘅內心平靜係最珍貴嘅財富。有人可能會問：放低咗呢啲嘢，我嘅人生係咪就會變得空空洞洞？唔係嘅，一個杯子只有倒空咗裡面嘅廢水，先可以裝入清泉。當你放低咗執念、控制欲同面子之後，星期你嘅心就有空間去承載更多真正美好嘅嘢，係同老伴執手漫步嗰陣嘅寧靜，係宣染入你懷裏嗰陣嘅溫暖，係一個人坐喺陽台睇住夕陽西沉嗰陣嘅滿足。
係同一兩個知心好友，唔使講太多嘢，坐埋一齊就覺得舒服嘅自在。人生下半場唔係比賽邊個積累得多，而係比賽邊個活得輕盈放低，唔係認輸，唔係放棄，而係一種歷盡風霜之後最珍貴嘅覺悟。願各位都能夠放低該放低嘅，留住該留住嘅，喺人生嘅下半場活得從容，活得有福氣。星期，如果今日嘅分享令你有所感悟，請記得喺下方留言同我哋分享你嘅想法，亦都記得訂閱粵發。我哋下一期再見，多謝大家。